邊個仔已經10歲，跟住佢嗰個仔可以出嚟揾錢養你個仔㗎啦，哥哥，養你睇10年喎，係咪？我同你哋講啦，我同你哋講，佢呢個係發生呢啲嘢係好唔幸嘅，係咪？但係我都好同情佢，但係佢都有阿爺阿嫲噶嘛，係咪？咁點解佢哋唔人哋啱啱講咗阿爺阿嫲身體都唔好，照顧唔到咯，都去咗阿叔仔嗰度咯。唔係啊，我就問你點解要阿爺阿嫲咧？點解要阿爺阿嫲養咧？咁自己父母自己個老豆死咗，仲有個老母㗎嘛？老豆啊，問題未，咁我又應承到贏過個女啦。唔係嗱，佢好矛盾啊！佢轉唔出嚟。唔係，其實我明白阿哥嘅意思嘅。有個係叔㗎。阿哥哥嘅意思咧，就係驚住呢個小朋友個男仔咧大咗之後咧，第日又要同佢結婚啊，又要買樓啊，又要呢度嗰度。你可以唔買嘅哥哥。唔講買唔買咁，佢個仔都係佢哋啲，佢哋咪留低都係佢血脈嚟㗎，係咪先？點解佢哋細嘅？點解佢哋唔贏咧？唔係啲咩盲啊？係咩啊？真仔流血都係紅車嚟，都係佢哋嗰邊㗎嘛，係咪？咁佢生嘅生佢哋個生嘅咪。我同你講，養埋咪得咯，跟埋你姓得唔得啊？係啦，轉埋跟你姓啦，入你戶口啦。6歲啦，姐姐。冇用㗎，跟埋姓都冇用㗎，男人始終係要人祖歸宗㗎。咁咪咯。而家個仔真係白嘢啊！你都話做善事，唉，你阿哥哥有感情㗎嘛？我6歲，我自生人性，我熟下我都熟啩呢個中華人。有乜感情啊？咁咪自己。我講你聽㗎，我哋係親身經歷㗎。你經歷乜嘢啊？嗱，下邊呢個哥哥你講呢句説話又唔啱啦。如果按照你咁講嘅話，阿小圓就唔使養佢依家嘅老豆老母啦。咁咪咯。係啊。你睇下我有雞我捉俾我老豆，有酒俾咗我老豆。老豆嘅咧，有23隻雞添，死咗。出去食飯又要打包佢老豆老母。係啊，咪係咯。幾愛佢老豆老母啊！你睇下阿亮仔又叫我滗1兩酒俾佢啊，我都唔滗啊！我話絕交啊！你可以問下佢啊！你睇下我對我老豆老母幾好。個女嘅咧，仲對老豆老母。唔係，呢啲咧係睇你好多時候咧，呢個社會咧就係睇你點對啲細路仔嘅啫。啲細路仔其實佢係慢。我同你哋講啦，6歲嘅細路仔，佢頭腦入面乜都記得落嚟啦。冇話6歲啊，3歲都唔掂啊！咁咪咯。咁你有咩經歷啊？中亞王，屌你咁鳩屎啊！你話俾我知啊！我就係咁鳩屎，係啊！我哋好清楚嘅呢件事，我講你聽下。你點清楚啊你？我講俾你聽下啲細路仔嘅心理。你又知你又咪細路仔？因為我個仔同我講做點唔知啫？你個仔係你養嘅係咪？個小朋友。我講你大家唔好嘈，聽我講故事嚇。啊，你講。講故事啊！又講故事啊，夠鐘埋課啦。唔使你聽埋佢，唔賣啦，等聽埋佢先。我講你啦，即係我哋都係粵西嗰邊呢啲人，即係好重男輕女嘅。我而家就係粵西啊！我3個女啊，我就同阿姨生咗個仔，攞翻俾個大婆嘢。屌，仲有攞翻俾個大婆嘢，佢都話唔接受佢大婆啊，從1歲開始養啊，所以好多時。唔同啊，叔，你嗰個梗係唔養我係大陰質嚟養啦，我知啊。聽到未？呢個大佬講得啱啦。佢老豆唔同啊，你知唔知？佢老豆冇咗啊，哥哥。就係冇咗當做善事。咁即係你阿姨瓜咗未？我問你。嚇，瓜條錯喺咩喺度啊？咁啊係咯，性質唔同啊。咁咪就係咯，你個女，你個女又響，你個仔又響隔離，你個阿姨又經常講耳邊風，你點捉翻去俾個大婆啊？你講笑嘅啫，你分明兩邊走啦你。阿哥哥，你轉個身份，你轉個身份諗下，你爹雞係咪做連惠？我走過嚟睇睇，你有冇帶到個阿姨翻嚟嘅？冇啊，冇翻嚟啊！我哋都唔同一個角度。點唔同一個角度啊？我哋阿姨喺東南亞嗰邊啊嘛。即係佢去咗埃塞俄比亞嗰邊。你喺邊度？阿姨喺邊個國家？阿姨去飛機過，阿姨去飛機園。越南啊，越南啊，我過去揾佢。你都算陰毒噶啦，如果咁樣。你陰毒啫，你嘥撚氣啦陰毒，我都唔知幾時嚟啊！你整佢越南嗰邊，我同佢啲性格都一樣噶。你整佢越南嗰邊，我覺得有啲女嘅咧仲係好啲嘅，啱先阿叔咧我就係支持，但係咧佢冇老豆噶啦，可以做善事咁做。你冇怕冇錢嘅，可能攞嗰啲個樣咧，可能你賺到錢咧做善事啊。嗱，哥哥，因為依家你哋嘅情況咧係有少少特殊嘅，係咪？咁你叫佢做老母嘅，佢點掉低個仔啊？係呢句話啱啫，啱先你話咁我問下你哋啦，我問聲你哋，咁你哋大家講啊。咁我個繼父親或者叫阿叔、阿爺、阿嫲親，邊個親？如果你養親，如果你養住佢嘅話咧，就你親。冇講呢個關係嘅事。我頭先講咗啦，佢已經6歲啦，佢有乜都記得啦，佢心入面唔可能講係我親嘅，梗係以後大個咗，一定輕咗佢阿爺阿嫲，你都唔可能輕住我嘅。哥哥唔係，佢而家6歲，你養大佢，你供書教學喺佢心裏邊就覺得你親。阿王，你喺粵西邊度啊？我等下過嚟食年例啊！
我喺粵西邊度梁江咯，梁江喺邊度嚟啊？你發個信息俾佢。我覺得真係嘅，你養大佢，你供書教學6歲陽光我你聽我講，聽我講呢個阿叔講嘢咧，就係你嗰個太過絕情，凡係人要有個情。有個情節，因為你既然娶咗個老婆，你就養埋佢。有人要上嚟啊！小燕，我俾個位個。唔係因為咧你嗌佢落河咧唔得㗎，你呢個係好陰毒嘅，你咁唔得。有乜嘢大哥講同佢講啊？係啊，我同你哋講就啱嘅，你贏幾大都冇用嘅。你冇諗住有用。我呢個就係15:7，你好啊15:7。你冇諗住佢有用，我講你聽下，你諗住做善事咁去做得㗎啦，可能會。我做善事咁做。你陽光太遠啦，唔係我過嚟訪問一下你嘅啦，睇下點樣去揾咗阿姨嘅啦。你嘅15:7，你講下嘢。咁其實咧，小朋友咧，你話4歲又好6歲又好，你唔可以將你嘅諗法強加於小朋友身上嘅。小朋友係冇錯㗎，你養與唔養，你既然你要得人哋要得呢個女嘅做老婆，人哋本身都帶住兩個嘅，你唔養佢嘅，咁你不如唔養佢大佬。你咁樣講嘅話，你不如。你 L 雞過晒啦，不如係咪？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呢個15:7咧，人哋就講得啱㗎，係咪？1573啊！對唔住，1573啊，1573，對唔住啊！哎呀，我同你哋講啦，呢事咧唔係發生自己身上，講乜嘢都好輕鬆。嗱，哥哥，如果冇錯贏啦。哥哥，你咪咁廢話啦！如果你咁樣嘅話，你就唔好上嚟勸啦。你唔願意嘅，你就當係自己以後咧就食電燈柱又係啦。啊，然之後咧得閒咧你又一人分半啦。阿姐姐，你有咩困難嘅私聊我啦。小妍姐姐，你咁講你好嘥冷氣嘅，成日嚟都2分㗎啦，講句唔好聽，你等佢3分4分都係咁咧。咁人哋可能唔嫁咧，咁你點啊？都趕走個細路啊？如果按照呢個姐姐，佢有3個咧，哎呀！如果按照呢個姐姐，佢有3個嘅話咧，佢就唔會嫁㗎啦。咁你個老婆接唔接受啊？我問你，你老婆接唔接受？你個仔啊？你個越南嗰個仔啊？接受㗎。我國籍都攞翻中國國籍㗎啦。喂，咁其實咩籍啊？我聽嚟聽去，個女都有能力揾錢㗎，都揾幾千蚊。係啊，係啊。喂，佢幾千蚊4千蚊點贏得鬥啊？而家個物價大家都聽咗㗎啦，係咪先？你好高啊！你幾高啊？你幾高工資啊？我起碼比佢多啦。你幾高啊？都咪6-7千，哥哥。嗱，4000再加埋你嗰2000，咁咪夠養咯。咪係咯。老實講，捱啦，係啊，你一個個捱下啦先啦。小朋友養得活㗎喎。姐姐講下，姐姐你而家你哋嘅心諗係點樣？我一個月5500喎。頭到尾啊！1000幾蚊啫，你都裝1500蚊，你就喺度鳩屎啊賣報紙啦！唔係，小燕姐姐，你聽到我講得5500蚊啊？你講個表情啊你？使唔使咁樣啊？都唔夠買報紙啊！我唔係話你點樣，你5500蚊，你一個40幾歲嘅伯父，你娶到一個老婆，仲係唔使禮金嘅，人哋帶咗個女上嚟，你執到啦你，豬閪！唔係執到咁嘅嘢嘅喎，執到嘅。咁你諗下啦，我老婆而家就係4000蚊冇錯，但係佢生個細路仔落嚟，佢冇辦法成班啦喎，你知唔知啊？人哋都叫你啦，人哋叫咗你啦，唔得嘅，你俾住2000銀人哋，等到人哋啦個小朋友啦啊，佢過咗哺乳期係咪？姐姐，人哋就唔使你養啦，唔同你一齊啦。唔使養，你仲有你小姐姐頭先你講句話又唔啱，我唔俾禮金係冇錯。咁但係咧，咁依家我幫佢養個女，係咪等於人哋買車買樓嗰種分期付款咁啊？人哋幫佢生個仔都值幾十萬啦。阿哥哥啱啱咪同你講咯，依家困難就個地方喺邊度咧？就係你依家你個老婆如果生細路仔嘅時候咧，佢就未可以上班住係咪？就係難捱就係難捱呢個階段嘅啫。捱就過啦，再做善事，有捱過咗。你做咩生意啊？呢個中亞王你做咩生意啊？我啲生意冇做生意㗎，我都係打份工嘅啫。打份工你都可以整到個耳翻嚟。係我打份工。我而家想採訪係，我啲工資好高㗎。真係貧賤夫妻啊，百事哀就咁嘅道理啦。係呢啲事實。我哋阿叔話你講做善事，人哋幫你生個仔都值幾十萬啦。嗌唔到啦，呢個15:7你講啊。唔係，我想問下個姐姐啊，你嫁過去係要唔要做嘢㗎？係咯。你嫁過去要唔要做嘢㗎？佢要做嘢㗎。要唔要照顧佢？照顧埋屋企人，洗埋衫、摺埋被、拖埋地、煮埋飯，要唔要做呢啲嘢㗎？又要俾佢吉。晚黑就要俾佢吉。咪係咯。喂，姐姐你嫁過去做乜鬼啫？即係唔知嫁過去做乜閪啊？嫁過去俾你做，即係你免費請得個保姆啊，又幫你生埋細蚊仔，乜閪俾佢吉？咩事都係我做嘅。1個月仲要俾你鬧，喂！有冇做到咁賤啊？如果你每個月出去，如果揾嗰啲嘅話咧，都唔少錢嘅喎。我1蚊嚟嘅喎，我同你哋講。你1蚊又點啫？你1蚊有鬼用啊？你冇咗呢個老婆，你咪有。
如果你都係揾手成萬銀一個月係咪？你至於揾2分咩？你就揾唔到，你先揾得。咁邊個？我問你哋，邊個娶老婆翻嚟就唔使做家務嘅？有邊個唔使做5000幾蚊，但係你要諗住一樣嘢，你冇咗呢個老婆，你仲有冇辦法揾多個老婆先？你點解要做到咁 cheap 啊？加埋過去禮金又唔收，仲要免費俾人吉完之後。喂，你個男嘅講話我就唔中意聽嘅喎嚇！你哋咁講嘅嘢，得啦，哥哥你一溫啊，你一溫啊！你而家就係咁簡單，你能唔能夠你個米粉？啊！你嗰個男人又係好失敗嘅咁做人，係啊！人哋講啱先個阿哥哥講就啱啦。屌你，人哋幫你生個仔，晚黑又服侍你，你求其都要養埋佢當做善事咁。我話俾你知，你揞都唔止咁嘅價啦，大佬。200蚊一次，一個月花幾 Q 都值啦！有個仔嘥氣嘅，你個男人真係做得咁。我哋冇講嗰啲價唔價值嘅問題，就係晚黑喂大佬有人亂埋被俾你瞓覺，俾你攬住瞓覺，呢個乜鬼都值翻啦！辣到你半死啦！你自己諗清楚啊！我頭先我都醒嚟，我都講清楚啦。我而家冇能力養個仔啊！你到底想唔想辣啊？40幾歲以後仲想唔想辣先？想辣嘅你就接受啦，唔想辣嘅你就躝屍趌頭路啦。做男人有乜佢有冇能力啫？窮有窮嘢，富有富嘢啊，係咪啊？唔係因為你話個仔啊女啊減恩於你啊，以後咧你望佢以後咧係冇呢個可能嘅。呢個華仔又叫人哋一齊做善事啦，講呢啲嘢嘅你。因為我又講個故事俾你聽喎。因為咧我冇咁嘅能力啦，同明講我冇咁嘅能力養咁個幫佢養個發吉龍嘅，我冇能力。唔得就算啦，唔得就算啦。阿姐姐你自己搞掂啦，叫佢自己移婚啦。你聽我講我個故事俾你聽，我越南嗰個咧又嚟，你又越諗，你聽你㗎嚇。佢有個女咧，後嚟咧同我生咗一個仔一個女。佢嗰個女咧做乜嘢？我3歲我就同佢養到佢出嫁，依家都仲係我照顧佢，連叫阿爸叫爸爸都未見過。我都養佢個女啊！我唔係得唔養佢。我話你都實情㗎咯，咁你屋企嗰幾個有冇養啊？你屋企咪有3個女嘅咩？你同阿大養啊？有乜唔養啫？讀大學畢業，俾阿人俾一台車俾佢，咪就咁咯。結婚3個都結婚曬，我又送一台車俾佢。哦，咁你冇辦法啦。 70幾歲？冇啊！唔係佢啱啱話佢工資高。你60歲又有3個女啊！你咩海爽？一個買煙，一個買酒，一個俾錢，你幸福到不得了啦！呢個中亞王咧，你都鳩屎噶啦，肯蓋咧幫人哋養埋。鳩屎噶喎，係啊，真係呢個我呢個管對老婆管理又幾好噶喎。唔係嗱，講翻阿哥哥啦。你1蚊2蚊，你鳩屎，你生晒。咁你依家佢有錢。唔係講錢，而家我1蚊都冇。阿一米咧，佢唔阿黃叔，你好講住你好講住你啲故事先啦。你咁樣咩？呢個朋友仔提醒咗我啊，阿姐姐啊，如果佢同你拜拜咗之後咧，你睇下你自己有冇戶口啊，遷開佢，你有低某保嘅。如果你養3個小朋友嘅，你而家一個人養3個養唔到嘅，你走去就村委嗰度去問下咧。好，三胎仲有幾千蚊啊？三胎仲有嗰個咩㗎？唔係，佢有咁嘅，佢3胎咧，佢有3胎政策嘅，我都鼓勵我哋國家多生啊。咁然之後咧，1、2、3，咁你3個小朋友仲細嘅時候咧，你仲多過佢養你啊，你走去問下。係啊。哦，有獎金添喎。唔係啊，細佬，依家成萬人喺度拒絕你，叫你老婆同你離婚，你話你自己諗清楚先再連上嚟啊，叔，阿姐姐你唔使同佢傾啦，你私聊下，或者你睇下你喺你廣西嘅，你問下廣西嗰邊嘅正某父某，你睇下有冇小朋友嘅。我而家就係咁嘅情況嘅。有冇得保？可唔可以入低某保？其實一個小朋友你養咪多幾百蚊嘅事情。你2000銀一個，你都有6000啦。我同你講，加埋你自己打份工夠㗎啦。其實即夠㗎啦，姐姐你唔好係啊，你唔好咁賤啊，咁陰公啊！個仔俾人掉落河真係好陰公，我聽到。唔係啊，掉落河嗰個好陰公㗎，呢個男人係。你點樣啊，哥哥？即係老實講，我都相信嗰個男嘅係即係下佢唔小心，真係。係啊，我就一句話講晒。你講，我冇能力養佢個仔，養個仔好嘅。OK。咁你落啦，哥哥，你冇阻住我買嘢。係啊，我阻住買嘢。阿姐姐你自己姐姐你應該知點做啦。阿姐姐你落啦，阿姐姐你落啦，你唔好同佢講啦。哥哥2溫啦。阿哥哥你準備2溫啦，好冇？2溫你都冇得溫啊，好冇？等佢自己慢慢攣啦。點解嗰個米粉咧可以講到啲廣西話咁犀利嘅？點都唔可能嘅。我教你1溫或2溫啊嘛。算啦，你準備3溫啦嚇。3溫添好。好啦喎，係咁先啦喎，再見啦喎。啊！佢死自己落咗，我都未撳佢落去，佢自己死落咗去。姐姐你識做啦咪？姐姐。係知道啦，明白啦，多謝啊。係啊，唔好再求佢啦，好恐怖啊。真係。